阿爸同大家介紹下呢隻咩 game？我唔識啊就係，我只叫做街頭霸王咯，我覺得。咪總之咧，簡單嚟講咧，就係有咁多隻牌呢度啦。跟住咧，你咁多隻入邊，你喺隔離度揀一隻，揀一隻之後咧，跟住咧你就花邊入啦，開花邊入咁樣，跟住分咗次序之後咧，就睇下邊個玩。簡單嚟講，阿媽嗰隻牌一定喺我呢堆人裏邊其中一個。係啊。咁就得，咁就得。OK，我知點玩啦。但係知即係啊，即係 OK 啦，開始啦。 Round 1, fight. 好，搞掂。OK。你嗰個係你嗰個係女人嚟嘅。唔係女人嚟嘅，咁你咪冚埋啲。唔係，咁你咪唔係女人嚟嘅，咁你咪唔係女人嚟嘅咯。OK，咁我就知道慢慢咁冚落去喎。好啊。係咪男嘅？係男人嚟嘅。你揀嗰個牌我前面啊嘛。係男人嚟。係。哦。唔好冚錯啊嘛，唔係睇樣喎，有啲樣咧好似喎。佢有啲似好似。係啊。你嗰個係有戴眼鏡嘅。冇，冇戴眼鏡嘅，冇戴眼鏡嘅，金色頭髮嘅，唔係嘅，每朝話寫畫啊，每朝話我幫你冚咯。金色頭髮。有冇話最快估到個係分數特別高？係啊，咁最快估嗰個咪贏咯。係金色頭髮。跟住咪到我啦。但係如果阿爸即係咁樣，如果有一局下一局到你嘅話，你幫冚啊！你講咗之後，你講咗之後咧，你就唔可以問問題啦。即係你可以一係估一係問問題。有頭髮嘅，有頭髮嘅，有頭髮嘅。OK，好得。依家我爸咗呢個選項啦，但我媽先，我媽就用咗呢個。戰況都幾激烈啦嚇！有冇頭髮㗎嗰個？有冇頭髮？冇頭髮嘅，冇頭髮嘅。係啊，有啲都好幾個。哇！我媽就嚟贏啦，好似冚咗好多個喎。冇頭髮。OK，到你啦。嗰個係有戴帽嘅，有戴帽嘅，冇戴帽嘅，冇戴帽嘅。冇戴帽嘅。OK，得。佢有冇依起棚牙㗎？冇嘅，冇依起棚牙。冇啊。哇， OK。得。我媽先，哇！我媽得翻兩個啫喎。到我啦，得翻呢個。到我嘅。阿爸你吉落。係攣毛嘅，唔係攣毛嘅。OK。有冇第二玩嘅？有嘅。哇！喺阿爸都好似估到啊，得翻個啫啊！到我估你，可唔可以直頭估你嗰個？可以啊。你嗰個係應該叫做奧運。錯，好核突啊！你錯咗就冇個核突啊！咩啊？係啊，因為咧成個都係街霸佬嘅，有冇叫街霸佬呢個？邊個街霸佬啊？咩啊？邊個街霸佬啊？呢個咯，呢個咯。呢個街霸佬，你好呢個街霸佬。我阿爸準備好未？阿爸 OK 咯，即係阿媽咧，阿媽就 keep 住今次應該贏有機會嚟。Round 2. 等我猜咗先。又有機會贏，睇下揀邊隻先，俾大家睇下揀邊隻先。我話我阿媽今次係揀呢隻嘅，睇下我阿爸先。嘿，好到我。好，都係我阿爸贏嘅。我爸今次係揀呢隻女人嚟嘅。男？咩啊？男啊？唔係。唔係男嘅。OK。我話唔係男嘅就冚好多嘅咯。到我啦，你嗰個係我知嗰個咩嚟嘅，係攣毛嘅。係咪呢毛啊？係啊，刀嘅。耶！睇下我阿爸公佈一陣先。應該我都覺得係，我都覺得係嘅，你嗰個㗎啦。係咪啊？得啦，得啦，係啦。係咪 OK。粉紅色頭髮嘅？唔係。唔係粉紅色頭。咦，我媽都冚成幾個啫喎。哦，到我。你嗰個係呢個唔識讀啊？你嗰個我知你揀嘅喎，你嗰個應該係叫做 YVETTE。錯啊！哎呀，咁快估，問多幾條問題先啊嘛。有冇 OK。戴帽㗎？冇。
冇戴帽嘅。OK，好啊，讀翻我。哦，我估我知啦，你嗰個係叫你應該係二零。耶！都話啦，喂，因為好簡單，呢波其實剩翻呢幾個嘅，呢3個嘅，點解阿媽要乜性質都要揀啲肥肥地嘅？唔係啊，咩睇到我揀嘅？阿媽逼好要揀啲肥肥地嘅樣。好阿爸喺第3彎之前決勝負之前，有啲咩嘢感想啊？係咪1比1啊？阿媽？係啊，哦，咁即係而家 last 局喎，last 局。好啊，好啊，好。你嚟猜啦！嚟！好嗱，贏咗之後，唔係贏咗之後，輸咗嗰個請食下午茶。好啊，屎啊，請食下午茶啊！2、3，打住。好啊，好嚟，準備。男人嚟嘅，嗱都話啦，男人嚟嘅，呢啲心理戰術嚟嘅。都係男嚟嘅。係。唔係光頭嘅。又睇咗啦。傾一大幾多嘛？好啊。有冇戴帽啊？冇嘅。你有戴帽嘅？係咪啊？都話心理戰術。唔通我阿媽係請食下午茶？啡色頭髮嘅。我未講咩，我講緊啫，我講咩？幾集？阿爸好緊張，一陣想食下午茶喂。幾集咩？係咪啡色頭髮？唔係。唔係啡色頭髮。誒，睇下先。哦，跟住。依家暫時幾多比幾多啊？依家暫時1、2、3、4、5張比起6張，唔比6。你膚色唔係黑色嘅。膚色唔係黑色嘅。嗱，你小心問題啊！因為你係兩個唔係啊，有機會你理解錯下。係咪金色頭髮？唔係。哇！阿媽好似估到我啦。誒，唔係3比3 ，OK 嘅3比3。哦。咁我知啦。嗱，有機會錯啊！如果你估錯咗，阿媽下局就可能估啱噶啦。我知啦。所以你考慮下究竟係冇問題定咩啦？冇食煙嘅。冇。有冇食煙？咩啊？我有一條有食煙㗎。即係咩？即係咩？有隻冇啊？有冇食蛋？即係有冇食煙啊？冇啊！喂，咁冇咁咧？有隻冇啊？冇嘅，冇食煙啊！咁簡單都咁得阿爸得翻2隻啊！你拉屎啊！唔好笑啦！到你啦！決勝負啦！究竟係你哋阿爸請食下午茶？我知阿媽我邊個啊？睇下數，佢根本上諗唔到。做咩諗咧？阿媽，有啲一點點㗎。嗯，睇睇先，有黐線。有嘅。有一點點嘅，OK。好，我知你嗰個係，我知啊，你嗰個係呢個叫做 GAVI。哎呀，錯咗！死阿媽估到啊，可能阿媽估到啊。未必㗎。阿媽估阿媽。我估啊，我覺得你係阿 Ben 啊。哇，勁喎！你係個工人。咁樣衰。你係個工人啊？兩個都好樣衰。你唔係你係邊個？Henry 喎，戴帽喎。戴帽喎。黑埋咗個 Henry。喂，你跟埋咗 Henry 啊？頭先你唔係話膚色唔係黑色嘅咩？唔係你問係唔係黑色？佢話係咪唔係黑色㗎？跟住佢話唔係，所以咪係黑色咯。係咩？呢個唔算啊！呢個唔算，冇啊！你自己寫走咗。喂，我咪就係話咯，你咁奇怪啲會話唔係黑，唔係黑色㗎？咁佢答你係同埋你有機會錯咯。呢個係唔算嘅，呢度打王。
咁即係而家 last 局啊！我知啊，輸咗嗰個請食下午茶。